午安啊！而家咧就喺呢個嘅旺角砵蘭街，咁就行去呢個嘅上海街啊。咁咧晏晝咧就已經係期待已久啦。今日就係Poly 嘅歌迷會所搞嘅為 Poly 6月生日嘅生日會，咁就2點先至舉行啦。咁而家咧就行去上海街，咁就去支持一個嘅市集。呢個市集咧就係專為我哋呢啲中意跑步嘅人咧而設嘅，因為佢嘅跑步背心啊，一啲短袖啊，設計得好靚好靚。每一次咧我都係着咗好咗去買嘅，而佢嘅跑步嘅背心啦、短袖啦、嘅質料啦，除咗圖案靚之外，個質料咧亦都係着得好舒服嘅。所以咧，而家我就行落嚟上海街，係啦，喺上海街呢度咧轉翻過去咧就係個市集。而一連2日，今日13，聽日14，喺上海街呢度咧就會有佢嘅市集噶啦。好，我而家行緊去啦。好啦，呢度咧就係上海街，而咧呢個咧就係市集喺入邊，係啦，618啊。其實呢一度咧都有好多唔同嘅小店，係啊。但我冇睇嗰個 size 係幾大。揾下我今日支持嗰個鋪喺邊先。哇！原來好多人啦，已經係啊，真係12點就已經係堆滿晒人啦，勁啊！哇！估唔到真係咁多人啊，真係12點都未夠12點半咋，係啊，好多人啊已經。哇！買到啦！竟然咧12點過少少咧就已經係排晒長龍啦，好多人支持佢啦。好在咧，我已經心目中諗定咗咧係買啲乜嘢，但係咧佢有2隻現貨咧，我好感恩嘅可以買到，就買咗5件都係背心啦，8中無一同埋呢個嘅獨角獸，係啦，可以買到2件中碼嘅現貨，係非常之開心。咁我預訂咗咧多3件，就係佢嘅彩虹背心啦、莫順無悔啦，同埋預訂多件獨角獸，係啦。咁我覺得係獨角獸佢嗰個質地或者嗰個設計咧係我超中意，係啦。咁但係買5件咁嘅背心咧，都係850蚊，其實真係超抵，係啊，又好着，係啊。所以如果真係大家中意佢呢個品牌嘅背心、風褸或者係短袖嘅，咁今日8點前落到嚟上海街618，咁聽日咧佢都會喺12點至到呢個嘅8點咧，都會喺呢個上海街618嘅連續2日嘅市集，係啦，咁就有唔同嘅款咧係有現貨賣嘅，但係咧數量就有限，碼數亦都有限，所以如果想買現貨嘅就要早啲嚟啦，係啦。咁但係預訂咧一樣啦，到時有貨咧佢就順豐通知我哋咯，係啦。咁就大家希望可以喺呢2日市集買到你嘅心頭好。